今日咧我就會做一個冬菇冬瓜瘦肉湯。呢個係我細個時候我媽媽成日整俾我食㗎，咁所以咧心情食嘅時候亦都特別好。嗱，咁我呢度咧就有700g 嘅冬瓜。冬瓜嘅性質咧就寒涼，佢個好處咧就係利尿啦、散熱啦、降血脂，亦都降血壓㗎。體質寒涼嘅人唔適合，脾胃虛寒、少食多瀉嘅人亦都唔適合。同埋因為佢利尿嘅功能高咧，咁所以咧我就唔會加入其他利尿嘅材料，以免排尿過多咧又有第二個問題。呢度咧係40g 嘅乾冬菇，我就用熱水咧浸咗1個鐘頭就浸軟咗啦。冬菇咧就能夠降三高啦。會用到40粒鮮杞子、2粒蜜棗已洗乾淨，同埋呢度係10g 嘅呢個薑絲、無骨豬扒肉300g，1000cc 嘅水。冬菇浸軟咗之後咧，我就會剪咗佢嗰個頂出嚟，然後咧呢度比較多污垢，我就拎去沖洗乾淨。洗乾淨之後咧就切絲，我就會保留個皮同埋呢啲冬瓜子㗎。主要原因咧就係冬瓜子同冬瓜皮咧有好好嘅化痰止咳功效。嗱，切出嚟嘅瓜皮同埋種子咧就擺落個袋度。瓜肉咧我就會切粒，約莫啦就會切1cm 細細粒。300g 嘅冇骨豬扒肉啦。咁首先咧就將佢嗰個肥膏層去咗佢。跟住切片啦，然後切絲。好啦，我哋可以開始去煮啦。我就用大火熱緊鑊，落咗1湯匙油，油熱啦，就將啲薑絲擺落去，爆香佢30秒，跟住加入呢個豬肉絲同埋冬菇絲，1湯匙嘅米酒，然後大火炒佢2分鐘到，加入1000cc 嘅清水。2粒蜜棗、瓜皮同埋瓜子擺埋落去，跟住咧就冚住佢，大火等佢煮滾。佢滾起啦，就加入冬瓜。如果用乾杞子咧，亦都係而家加入，跟住冚翻佢，轉中火煮10分鐘。加入1茶匙同埋杞子，冚蓋再煮5分鐘就得啦。